間間醫美都有儀器做，是但揾間做就有效果？唔好咁天真啦！市場上天花板級別嘅醫美王牌 LifeYoung TOS 全效逆齡系統，今年又升級啦！熱賣4年嘅 TOS 系統，由20年臨床經驗嘅醫生同埋 iTech 持牌治療師共同研發，結合市面上最 hit 嘅 Thermage FLX、Ultherapy Prime 同埋 Sil-Firm X 三強合一。做一次睇得到內外輪廓都向上提升，毛孔同細紋都變得細緻平滑，99% 用家都滿意效果，臨床證實膠原增生高達237%。呢種由基底到表面嘅立體感，係我試過咁多個療程裏邊 keep 得最耐㗎。LifeYoung 仲加入咗 AI 醫美皮膚分析，可以精準定位基底衰老位置，調控最啱你嘅能量，唔使捱痛，唔使長時間恢復，1年1次，真正幫你做到定格年輕。想體驗咩叫天花板級嘅緊緻療程，快啲登記 LifeYoung TOS 全效緊緻系統啦！